我的最愛全理電台 Camille Channel Start from here。我嘅人生就只可以行到嚟依度，唔得噶！我仲有好多嘢未做，我仲有好多地方想去，但係唔得啦。家明、老婆仔女，唯有喺另一個世界再見啦。Hello，你點可以就咁死噶？佢肥我噶，老婆，包只可惜生活是唔得，我係唔可以放棄嘅。咦？嗰度咪壽司店？竟然喺呢個地方有放題食？哦係哦，冇人嘅？咦？三文魚啊！哇青口啊！哇我唔客氣啦！啊好食啊好食啊！咦？冇咗嘅啲壽司，冇咗！咦？你咪係柯奇嗰塊深海豬柳？爸爸終於好似拍咗兩粒揈頭丸嘅情況之下，生吞咗家明呢塊深海豬柳啦。哦，好滿足啊！瞓下覺先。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講。咦，好殘忍啊！爸爸，我哋唔要你啦，你唯一一粒女都唔理你啦，你老豆都唔想嘅。咦？我係咪死咗啦？呢度係邊度嚟噶？咁黑嘅？你醒啦？你係 Angel Tam？唔係，你係kai kai。我知啦，你叫安琪。冇錯，我三個都係，不過你未死。我見你喺沙漠度暈咗，咪將你帶嚟呢度咯。飲水先啦。咦？嘉明咧？有冇見到嘉明啊？嘉明？嗰條好似狗咁嘅豬咧，佢成日會喵喵叫噶。我諗喺我哋嚟到之前，佢已經俾人生吞咗啦。因為我哋見到喺你旁邊有一堆豬頭骨，話時話嗰個人都夠賤啦，豬毛都唔留翻一條。又可以。突然有個男人神秘出現，到底佢係邊個呢？點解佢會話我可以呢？如果命運能選擇，監製張海琪、邱子俊，編劇張海琪、戴詠儀、黃方南、黃婉晴、邱子俊，剪接張海琪。黃方南飾演爸爸，張海琪飾演老婆、大食女兒，邱子俊飾演深海豬柳伍家明兒子神秘男子，黃婉晴飾演旁白爸爸唯一的女兒，戴詠儀飾演女兒kai kai Angel Tam 譚安琪。